粵車南下合資格粵車第一日可以經港珠澳大橋入境本港。我哋同一個粵車車主由佛山前往本港。駐大灣區記者黃詠芝講下佢經歷咗啲乜嘢。我哋朝早9點同魏先生喺佛山上車，準備南下入境香港。我都好多謝我老細啦，我老婆啦，放我2日假，我可以出去放縱一下啦。咁所以有呢個機會，我一定要把握住咯。用咗大約個半鐘去到港珠澳大橋珠海口岸，乘客同司機要分途過關。魏先生就用咗大約10分鐘完成手續，揸車進入港珠澳大橋，再揸多大約1個鐘頭抵達本港。現場有冇人啊？冇㗎，冇㗎。哦，好，3位。係3位。OK，前面右邊。過關之後，沿青馬大橋出市區，先去到昂船洲大橋觀景台打卡，之後去到油麻地一間茶餐廳食午飯。GPS 信號已經中斷，但係車內嘅導航未更新，唔支援跨境定位，要連同手機導航一齊用。咁真係冇位喎。千辛萬苦揾到目的地，但係兜幾個圈都冇位泊車。老細嘅技術可以搭救，你冇車位，點都唔得。即係呢啲旅行攻略咧，過往都係教你點樣坐地鐵，點樣坐小巴。咁好似我一開車就完全冇攻略。落車行多幾個圈都揾唔到車位，唯有泊喺路邊食咗晏先講。但係開飯冇耐就已經收到通知，要食埋牛肉乾，唔係300件。加餸已成定局，唯有收拾心情去海運大廈觀賞維港景色。係預咗錢係去俾泊車費、俾咪標費嘅，冇諗過會俾牛肉乾咯，係會有少少影響嘅。可能我只可以改善我自己啦，我冇辦法改善香港啦。咁我可能會去翻啲比較稍微寬鬆啲嘅地方啊，就可能稍微偏少少冇咁市中心嘅地方啊。準備離開之際又遇到阻滯，離開停車場，八達通機喺車嘅右邊，但係司機位喺左邊，要特登落車拍卡。香港停車場嘅充電樁大多都係採用歐洲制式，俗稱歐標，內地就用國標。如果粵車車主想嚟到香港叉電嘅話，咁就要預先自備轉插。魏先生之後經西隧去到堅尼地城籃球場等日落嘅時候打卡。佢留喺香港2日1夜，亦都會揸車去到鹿頸、飛鵝山等等。Now TV 駐大灣區記者黃詠芝報道。為咗配合粵車南下入境香港市區，中電聯動喺大嶼山竹篙灣設置電動車充電站同埋粵車南下資訊中心。有粵車司機嚟香港之後，到咗呢個充電站先叉電再出市區。林尊豪去了解過。呢個位於大嶼山竹篙灣嘅充電站，距離港珠澳大橋口岸只係得車程大概10分鐘，係部分粵車司機嚟到香港嘅第一站。又驚住喺香港市區裏邊會揾車位啊，或者係有啲景區可能比較密集，咁就要兜嚟兜去，咁都係充好電安全啲。充電站呢係佢有嗰個免觸式嘅抬桿設施啦，同內地係非常之吻合啦。咁啊，我哋就非常之習慣，而且係適合我哋個左軚車嘅一啲設施啦。充電站24小時營運，提供國標同歐標2種充電樁。初期營運有9個快速充電位，一架標準電動車大約10分鐘就可以叉電至60%，每度電要3個9。營運第1個月有8折優惠，提供支付寶、微信、八達通同埋信用卡等等嘅電子支付方式。為咗確保充電位流轉，入場頭2個鐘免費，之後會收費每日300蚊。中電聯動話，未來2年計劃擴展至1000個充電位。中電聯動又話，計劃喺新界廣福道一塊7000幾尺嘅地新增10幾個充電器，方便更多車主。運輸及物流局局長陳美寶話，至今接獲超過1000宗粵車南下申請，第一日100個名額接近滿額。
我哋都睇到呢個反應非常之熱烈，因為其實咧喺內地嚟講呢，就唔係假期嚟嘅，係一個平日嘅日子。我哋都好熱切期待啦，就係嚟緊嘅新歷新年，因為咧亦都係元旦嘅假期啦。咁我哋咧都會喺系統嘅對接啊、驗車嘅安排啊、宣傳各方面呢，都能夠希望令到廣東內地嘅居民呢，能夠咧知道同埋咧係會有對我哋呢個計劃有興趣啦。陳美寶又話：嚟香港嘅車輛大部分係電動車，現時全港有900個電動車充電裝置，包括40支國標充電樁，相信日後會陸續增加。NTV 記者林尊豪報道。